Hello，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做翻個1月7號嘅 trade recap 啦。咁講翻個 summary 先。尋日喺 London 嘅時候就做咗一單就 pass 咗個 account 啦。跟住去到 New York 嘅時候呢，就一開波唔算係 miss 咗個 trade 嘅入到嘅，但係break even 推得太快，俾人 stop 咗出去之後。run 咗 TP，跟住呢就開始亂咁嚟啦。跟住喺呢一段 chop 嘅期間呢，就輸咗都好似1000蚊 drawdown，跟住靠最尾呢一個 move 就賺翻晒翻嚟啦。咁但係其實都係好彩，都算係失控噶啦。其實有少急係啦。咁其實值得講嘅，有嘢學嘅，我覺得就淨係得 London 嗰個 trade 咯。London 個 trade 3點開始，London 係做咗3個 trade 嘅，我記得冇記錯嘅話。交翻 1 minute，London 呢一邊贏嘅 trade 係呢一個，呢度入嘅。stop loss 係擺咗喺呢一度，TP 係喺呢度，係做一個溫少少嘅 trade 嘅。咁呢個係第一個 entry， 第二個 entry 係喺呢一度入嘅。第一個 trade 呢，就係做咗個 long 嘅，喺呢一度做咗個 long， 因為佢俾我嘅感覺，佢俾我嗰陣時成個 set up 就係佢一直喺度 down， 跟住 London 開之前嗰1個鐘頭都有 consolidate 啦，跟住佢一開始嘅時候就 manipulate down 咗，跟住係 consolidate 一排就做咗個 absorption， 跟住再有一個好明顯嘅量增嘅 buy， 咁我就會試下做一個 buy 嘅動作，但係就 aim 得有少少高，aim 緊呢一個 high 嘅，咁最尾就係冇去到咯，跌翻咗落去 TP， 唔係跌翻落去 break even 嘅。咁跟住佢一落咗嚟之後，我就發覺佢係另外一個 consolidate 嘅 period 嘅時候，有一個 manipulation 嘅跌翻落去，跟住睇翻 footprint 嘅時候，嗰陣時係好強勁嘅 negative delta 嘅，咁我就會再試多次做個 short， 跟住因為再夾埋尋日 New York session 佢呢一個 consolidate 嘅位呢，佢已經 approach 咗好多次噶啦，佢再上去再落去嘅話，即係證明呢一個位嘅 support 已經係冇乜推唔到佢上去，咁我就會 aim 住其實喺呢啲位咯，aim 住佢係 down 嘅咯。咁跟住我又開埋個 volume profile 去睇，喺到呢個位。咁其實呢一度係有一個好明顯 volume profile， 見到呢一個 volume 係比較少嘅，咁即係證明呢一度 buyers 係用少啲嘅力量就可以推個 price 上去，即係證明呢一個位嘅 trading volume 係比較細嘅。咁我就會覺得呢一個 volume 呢可以 target 住呢度先。如果佢係 break 到下去嘅，即係證明呢一個位變咗 selling 係主導咗嘅，咁我先會再繼續做多一個去 aim 住下面呢一個 low 呢一個 low volume 嘅位。咁但係喺呢度 stop 咗之後就又 reverse 翻啦，咁就冇做其他 trade 啦。咁
就係呢一個 trade 就 pass 咗個 account。好，跟住講埋 New York Session 嘅 New York Session 呢，其實就係一個好簡單 aim 住 Asia 同埋 London 嘅 liquidity 去做嘅，因為 London 呢一個位呢，好明顯就係喺一個 low volume 嘅位呢，就拎咗個 support 上返去噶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呢，呢個係 Asia。一開始嘅時候，佢就做一個 manipulate 嘅動作跌返落去，但係唔成功嘅。跟住佢又呢一支 candle 又爆量上咗去，已經突破咗佢嘅頂噶啦。咁嗰陣時就會嘗試做一個 long 嘅動作。咁但係好似係呢一度已經做咗第一個 long 噶啦，一開始。因為佢成個 bias 俾我嘅感覺就係 long， 同埋 ES 佢已經 approach all time high 噶啦。佢已經過咗 all time，琴日第一波升已經過去 all time high 噶啦。咁佢有咁強勁嘅 liquidity 喺上面，我就好，即係佢俾我嘅感覺就係佢會上咗去先，再做其他動作咯。係啦，咁冇做 ES 係有少少失策嘅，近排都冇乜點做 ES， 係做緊 NQ， 可以試下做下 ES， 我覺得係啦。咁呢個位 suppose 係到 TP 嘅，咁但係嗰陣時用緊15秒圖啦，不嬲都係用緊15秒圖嘅。咁用15秒圖呢，佢喺呢度有個 retracement 嘅時候，又加多咗一個 contract 嘅喺呢一個位。咁但係就 stop loss 擺咗喺呢一度啦，stop loss 擺咗喺呢度啦，跟住係俾人即係較個 break even 嘅呢個位，通常會因為呢度入一個，呢度入一個，呢一度入咗一個，咁 suppose 差唔多 break even 嘅位啦，就 touch 咗落去，跟住上返去 TP， 跟住後面就開始失控啦。咁後面啲嘢就唔講啦，都冇乜嘢好學，就係失控。同埋尋日後面呢一段起碼40幾分去到11點，至於其實呢一個位係唔應該 trade 嘅咯，10分極度 consolidation 嘅形態，其實 trade 嚟都拎自己嚟搞嘅啫。係啦，咁係咯 trade recap 尋日嘅幾個 trade 值得講嘅 trade 就係咁多，咁其他嗰啲就係亂咁嚟啦，玩好細啦，跟住上一上又跌翻落去，跟住又 stop loss 咁樣，跟住不停反手做就係咁失控。唯有就係逼自己慢慢嚟，冇急。有陣時太急 miss 咗 trade 就食 mon， 其實幾好，唔使 force 自己嘅。係咯，就係咁。好，聽日再講，拜拜。